今次介紹係德福堂精靈珍賞篇 B 類嘅一啲手鏈。呢一段係由 B201開始至到208。咁呢度第一張係顯示佢哋8個手鏈裏邊嘅圖片。咁而家呢度係分開每一個手鏈裏邊嘅簡介。呢圖中呢一張係2016mm 嘅圓珠太陽石。咁我哋呢度咧係今次呢度咧係可以咧就去到睇下我哋拍呢個片呢個圓珠太陽石。咁而家下邊呢張係202，由一個7mm乘12mm，一共係有18粒嘅蛋形嘅粉晶手鏈。咁亦係啦，我哋將佢個用拍片形式而將呢個手鏈咧去拍俾大家睇。而跟住落嚟咧，呢一個係203，由1寸7mm圓珠仔嘅紫晶而做成一條手鏈。咁呢度係冇粒數，因為佢比較細粒，我哋已經加落入邊睇下咧，就會睇到噶啦。咁我哋呢度又係啦，你睇到個數細粒，佢其實係由啲造型裏邊一粒粒細粒珠仔咧而組成呢個紫晶嘅手鏈。一般咧係可以女士咧嘅手型唔係好大嘅話咧，咁都應該係可以戴得到噶啦。咁而跟住落嚟呢個係204，由一組5mm 組成嘅金髮晶手鏈，佢一共係有20粒。我哋亦都係用拍片嘅形式咧，以實物去拍攝佢裏邊我哋大家睇到嗰啲髮晶咧係好通透嘅。呢個係小圓形扁身嘅。大家睇到嗰啲金髮晶咧係都比而家市面上有啲比較咧係粗少少嘅，即係叫做大粒少少嘅。咁而家跟住落嚟呢個係205啦。咁呢個亦都係叫金髮晶喎。咁佢有個分別裏邊咧，就係話佢嘅晶體咧唔係一個全白嘅。由9mm乘12mm，共有11粒。我哋跟住落咧又睇下佢嘅現場拍景啦。咁佢跟住呢度係有啲細嘅珠仔嘅。佢用一個細珠仔係有一個間珠位嘅，即係間開佢比較一個手壓型嘅造型嘅呢個。比較通透㗎。咁而家跟住落嚟呢個咧係208啦，係有一組咧5mm，一共有20粒粉晶手鏈。咁我哋又係啦，用一個拍片嘅形式去介紹呢條水晶粉晶鏈啦。
咁至於佢哋嘅功效，一般粉晶喺我哋大細晶嘅人咧嘅講法咧，佢係比較利人緣同埋係感情上邊。咁跟住落嚟呢個咧係207，由5mm 21粒金髮晶嘅手鏈。嗱，我哋亦睇下佢啦。你睇佢個光度係好光澤，比較好靚。咁而家最後呢一個喺呢一段裏邊咧，係一個208嘅編號，由一組7mm成有19粒嘅金髮晶而組成嘅一條手鏈。咁我哋亦係用一個拍攝片拍片嘅形式去睇下佢啦，好通透㗎。嗱，好啦，喺到呢度咧，我話咧呢一組咧共8條咧，我哋已經分別係用拍片嘅形式都介紹過俾大家。咁至於佢晶石晶體裏邊咧有啲乜嘢嘅用處咧，你哋會可以喺我哋德福堂嗰個介紹水晶嘅分類篇裏邊咧，大家可以再睇下各類晶石晶體。我都有介紹佢嘅用處嘅，咁係啦，咁因為各位看官，因為我哋都唔想做太長，令到大家睇都比較睇得頭就睇唔到後邊啦。咁我哋不斷嘅更新，或者係跟住咧就係用另一組嘅編排咧，再放上嚟俾大家睇。多謝各位。